Edison 陳冠希尋晚出席新店開幕活動，你之前喺微博公開向湯唯示愛喎，你係咪對佢有興趣呢？其實我係好欣賞佢，我覺得佢好正，我覺得佢演技又非常之好，我覺得佢唔知睇啲訪問啊、答啲答案啊，佢嘅性格又幾好，咁我其實 OK， 覺得佢幾好。所以你就透過微博話中意佢啊？唔係，其實係因為嗰日我個朋友 send 一張相俾我睇，咁其實係個 Little Black Jacket 嗰張相，咁我其實我覺得好靚咯，好正咯，咁我又中意睇嗰啲戲，咁我咪講俾大家聽，我中意佢，冇乜嘢㗎，我都係一個人嚟咯，我可以欣賞人，我覺得即係冇分別咯，同人哋中意我，因為人哋中意周杰倫，人哋中意邊個都好，我中意就中意，我唔覺得有啲咩唔好咯。傳聞你早前以短信邀約內地女演員吳思凡去酒店玩喎。我淨係想講咧，係好多人可以就咁寫佢名係陳冠希，寫入個電話寫話陳冠希，跟住有 message send 過嚟，唔代表係我咯。佢話係唔係咯？咁我話唔係，咁係唔係咧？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哋想研究點都好，我自己知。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唔係咁隨便咯，我嘅人冇咁隨便嘅，sorry。